大家好啊，又翻到嚟我哋個 channel 啦。咁咧呢一個係一個過年前我哋有拍過，好簡單影過西 West 上嚟一個單位嚟嘅。咁呢度就係青衣豪景灣一個3房嘅單位。咁佢上面積咧有800幾尺嘅。咁今日其實而家我哋影緊呢條片咧，已經係啱啱上午拍攝完另外一個電視台嗰度噶啦。咁而家我哋補拍翻一啲鏡頭，簡單介紹下呢個單位。咁一開始咧就而家我身後邊呢個就正門嘅位置啦。咁其實本身呢個屋咧，呢個單位咧係一個鑽石型嘅廳嚟嘅。咁好多時咧傳統啲嘅擺位咧就係我眼前嘅呢個櫃就會係 sofa。咁啊 sofa 咧對住咧斜嘅牆咧就係個電視機牆嚟嘅。咁有別於傳統啦，咁而家我哋今次呢個擺位咧就唔同晒嘅，因為屋主咧對嗰個影音咧非常之有要求，咁甚至乎有一個指定嘅空間咧要擺喺呢一個客廳度去聽音樂咁樣，咁變咗咧而家我哋一路咁 plan 落去咧，我就簡單介紹下間屋先。今次呢條片可能我唔會咁細節講嗰啲櫃嘅用法，因為太長啦條片可能係。咁或者由呢度開始講起啦，個鏡頭 pan 過去咧，其實大家會見到啦。原本呢一個正確啲去原則去計咧，呢個應該係個飯廳嚟嘅。咁但係而家我哋變咗個客廳嗱，咁成套音響啊、大電視啊、70幾寸電視啊，就已經掛咗喺呢度。咁佢呢一個12尺嘅範圍咧，就係 sofa 同影音嗰個空間嚟。咁啊，再延伸翻過嚟呢一邊咧，我身後邊呢一個咧，一個圓柱形嘅高櫃咧，就係一個鞋櫃嚟嘅。咁啊，可以一路咁 plan 過嚟先。呢啲我簡單快講啦。咁入到去呢度咧，以前咧就係一個有門嘅廚房，咁而家變咗半開放式啦。咁點解話半開放式咧？大家會見到呢一個圓柱形嘅門咧，其實係一個趟門嚟嘅，係啦。咁原意咧就係業主要求咧，就係佢想可以需要嘅時候閂翻埋呢隻門，等佢聽音樂嘅時候咧，嗰啲聲會好啲。咁亦都唔用嘅時候啦，唔需要聽音樂啦，等個空間咁強啲嘅時候咧，就打翻開隻門，咁就可以唔使咁樣經過門口入去。咁呢個廚房就變咗半開放式咁形式。咁廚房咧都會同以前其實呢一類樓有啲分別啦，我哋叫私人樓啦。咁廚房一定會大啲噶啦，佢以前係一個 L 型嘅櫥櫃嚟。咁我哋就即係見到真係咁鬆動啦，樓底又高，咁就變咗個 U 型嘅櫥櫃啦。咁其實個用法都係嗰啲防火膠板櫃啊，用色可能會比之前啲白色櫥櫃可能會大膽啲，用啲深色啲嘅元素啊。咁甚至乎啲瓷磚都係嘅，相對尺數大、牆身面積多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揀用一啲大啲嘅瓷磚去鋪排喺啲牆身嗰度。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呢一類單位都未必需要用嗰啲咩火立克啊，或者係甚至乎一啲細件嘅瓷磚啊，或者不鏽鋼啊咁樣。大件嘅瓷磚，如果佢呢個牆身，我哋籠統啲講係叫食得起，個牆食得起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鋪啲大件啲嘅瓷磚上去。咁其實廚房都係咁樣嘅啫，基本上有酒櫃啊、焗爐啊、大家常見嘅 Hitachi 啲雪櫃啊咁樣齊晒。咁因為改間隔之餘咧，呢度咧本身個原意咧係有一個斜牆嚟嘅。咁我哋就用咗一個頭先啱啱講啦，做咗一個圓柱形嘅鞋櫃咧，就修飾翻呢個位置。咁等間屋有個焦點喺度，同埋你會見到呢個櫃咧，其實頂天立地嘅，由地下至天花係密晒嘅，係啦，冇任何收入。因為咧呢隻櫃咧係喺現場香港做嘅，就唔係喺國內生產落嚟嘅。呢個弧形咧喺現場香港特別黐個防火膠板，係啦。咁轉到過嚟咧，或者我補充翻少少啦。頭先入門口
有個玄關櫃啦，飯廳啦，飯廳我哋就擺咗喺個客廳嘅大窗嗰度咧，一張圓台4人位。咁或者我補充翻呢個單位少少嘅資料先啦。佢其實係兩夫婦住嘅啫，係啦。咁單位個空間相當之足夠嘅。咁或者我哋陣間轉入去嘅時候咧，就會再解釋下其他房嘅用途啦。咁啊可以或者轉一轉入嚟啊。咁啊鏡頭一轉咧，我哋一路延伸頭先講由嗰個趟門，咁啊去到呢啲圍身咧，特登做咗凹凸嘅。咁啊睇下做唔做到有嗰啲吸音嘅效果出嚟。係啦，佢有少少凹凸喺呢個圍身，同我哋以前做嗰啲分別。咁啊經呢個暗門，咁啊入去個玄關㗎啦。入去個走廊，咁走廊見到都係好簡單、好簡潔。咁其實咧頭先講個3房咧有少少誤導咗嘅，其實佢應該係叫做3.5個房，咁其實有個功能房嘅本身。咁功能房咧，我哋已經改咗去做一個乾衣房啦，有洗衣機啊、乾衣機嘅位置啦。咁甚至乎咧，聽翻出嚟先，我哋呢一邊咧入去咧就係個頭房嚟嘅。頭房咧暫時其實就冇乜特別話咩用途嘅，都係擺衫儲物為主。咁你見到留咗有足夠嘅床位啦，有衣櫃啦，呢啲衣櫃咧基本上都係咁大門，咁啊擺滿晒嘢㗎啦，而家都叫做係啦。咁同埋咧呢一類私人樓咧，始終個窗台咧都比較大啲嘅，咁我哋就做咗個窗台框去修飾翻佢啦。咁啊所有嘅窗簾啊遮翻晒喺呢度嘅。咁啊頭房呢啲唔特別講啦，係啦呢度。咁或者我哋去咗個客廁度先，客廁開個燈啦，咁啊經暗門入去，係啦。咁啊客廁咧可以簡單講一講啦。呢一度咧其實本身呢個間隔牆咧就改咗好多變動嘅，即係我由我身後邊呢一個等去到廁所呢啲牆身，其實重新做過晒間隔。咁我哋去區分咗呢個空間出嚟啦。因為頭先講呢一個牆後邊咧就係嗰個洗衣機同乾衣機嗰個 area 嚟嘅。咁啊座廁櫃啦，有空間做翻一處擺污糟衫嘅櫃啦。咁啊洗手盆櫃，咁啊亦都冇做鏡櫃嘅今次，因為其實儲物量好足夠。咁我哋又做咗個圓鏡啦，出邊買一個圓鏡翻嚟安裝啦。咁啊瓷磚咧亦都係用啲比較大件，有特色元素嘅瓷磚。咁啊洗手間都係咁嘅啫，係啦。咁啊好啦，出翻嚟咧呢個 area 咧，咁啊其實嗱大家可以呢啲又係都有時候啦，補充翻少少啦。呢啲收口都係我哋唔係話啲居屋搬過嚟啊，係我哋將呢啲收口嘅方法搬過去啲居屋度。點解？正常嘅收口應該要咁樣做。或者補充少少添，因為呢個想 show 俾大家睇一睇。呢對門咧，呢個暗門咧，閂埋嘅時候咧，大家留意下，左邊係冇門框嘅，係啦，三邊都冇門框嘅，得裝教嗰邊有門框嘅啫。咁呢啲就真係要你見個電掣都非常之險嘅，開門係啦。咁樣做就會靚好多咯啲嘢。咁甚至乎咧，可能我哋下一個鏡頭就開始轉翻入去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係進入去另外一個空間。頭先我哋出到嚟呢個房咧，已經好勁回音嘅，因為閂咗呢個房門。其實我想補充少少嘢啲嘅，我哋做呢啲走廊咧，好多時咧，陣間開門影一影呢個位置。我想俾大家知道咧，其實我哋間隔上有改動咧，可能係會褪咗一啲趟門嘅位置出嚟。咁而家我開門啦，咁樣入去咧。大家就可能會見到，其實呢幅牆身咧係前後牆嚟嘅。我哋將呢幅磚牆拱後咗，咁佢偷闊咗呢個走廊去做趟門啊、暗門啊，甚至乎呢啲咧，你以為係暗門啦，亦都係。咁佢係暗門，但係佢係儲物房嘅，可以做儲物嘅一個博物。咁啊入到嚟啦，你見到成個色通唔同咗㗎啦。咁呢度咧已經係講緊走廊入邊嘅中房同埋主人房，咁我哋 combine 咗，就變咗一個大嘅套房。
我伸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一個套廁嚟嘅，係啦。咁鏡頭可以簡單 plan 一 plan 先。呢度係一個衣帽間啦，兩邊全高嘅衣櫃啦。咁我哋而家暫時落咗啲窗簾嘅，因為太爆光啦。咁有部冷氣就擺翻原裝位咁樣。我哋用咗深綠色去做呢個房間嘅主調咁樣。咁樣拱門入去咧，其實就係一個套廁嚟嘅。咁啊，用咗一隻粉紅色嘅磚去做嘅呢個就，咁你見到啦，有啲好靚嘅潔具啦，啲玫瑰金嘅潔具啦。因為都要啲時間去執嘅呢個單位本身都係啊，揀咗啲瓷磚啦。咁啊，套廁，其實套廁咧，我哋衣幅牆身咧係拆走咗嘅。簡單講多少少，等大家了解下嗰個。我有幅磚牆啦，做擋水啦。咁啊，玉屏。咁呢個櫃咧就偷咗兩邊用嘅，一邊就向洗手間。另外嗰邊櫃咧就係向主人房嘅床尾咁樣用嘅。咁我出翻去先。洗手間基本上就係咁樣噶啦，熱水爐咁啊。咁啊出到過嚟咧。咁啊甚至乎去翻呢一邊啦，主人房11尺嘅闊度，咁啊擺咗一張6尺床，咁兩邊咧都仲有床頭櫃嘅位置，可以三邊落床。咁你見到成個色調，其實我哋啲燈光好暗嘅，做咗兩邊燈帶啦，咁啊盡量想個效果出嚟係禪啲靜啲，因為屋主個要求就係入屋瞓覺嘅時候可以暗啲都冇所謂。咁我哋連個天花咧都做咗一隻深色嘅布紋嘅膠板去咁黐咗佢，就有別於之前做一啲乳膠嘅天花啦。咁另外咧，可能喺你呢邊 pan 過嚟啊，或者喺入邊影翻出嚟啦。呢一個咧亦都係嘅，我哋沿用翻所有窗台，其實同一個間屋咧做晒飾面板嘅，你見到係包晒板。咁我哋做一個捲簾嘅遮窗殼啦。遮窗叫做路軌槽啊，係啦，咁啊攞嚟去做遮光，等佢好啲嘅。咁另外就窗台石都可以分享下啦，呢啲咧有時好多時啲窗台石咧打理上啊，有啲人咧可能窗台做呢個面嘅啫，咁啊呢個面咧好多時都會做翻乳膠啊、成啊咁樣，甚至乎係做其他飾面。咁我哋今次就可能會用啲窗台石覆埋落去呢個企身嘅位置。去做埋一個飾面，咁啊打理上就會更加方便。其實呢間屋咧，基本上可以話全屋都包晒維生板或者貼晒牆紙。咁但係咧，你會見到有啲就會同啲櫃同個維生混合咗一齊。因為我哋都會用翻之前嗰啲方法咧，就係可能我哋會拆咗幅牆，我哋用一個雙面顏色嘅櫃去間翻一個空間出嚟。咁呢個單位都會係咁樣做。只不過咧係個規劃上，究竟邊一套櫃向邊個方向用咁解嘅啫。大致上成個單位就係咁樣啦，係啦。好，補充翻少少，我哋做咗個電動嘅窗簾喺呢個位置。咁窗簾殼呢一樣嘢咧，其實好多時喺香港都係現場做噶啦。咁單在用啲咩物料做嘅啫。咁因為我哋想達到咧嗰個飾面咧係統一一個效果，我唔想呢個內部個空間咧係一個白色嘅乳膠，因為呢間屋入邊呢個成個空間基本上冇白色嘅嘢。咁我哋咧，你見底面都係嘅，雙面啊、呢個面啊，甚至乎出邊個外壁嗰度咧，都係會用防火膠板去做。咁呢度有個現場木工嗰個工價會比較着重啲啦，喺做呢啲窗台，因為其實窗台咧就六角形嘅，即係梯形嘅。咁做呢一 part 嘅嘢咧，其實比較嘥功夫。包括頭先我哋講嗰啲中房啊、頭房啊嗰啲窗台咧，其實用同一個形式去做，所以呢一度嗰個現場木工嗰度嗰個做法咧比較考功夫啲咯。咁啊鏡頭行翻出去，其實就由呢個套房行翻出去個走廊度。咁所以你見到嗰個分界嗰個顏色咧，就房入邊係差唔多全深木色。一過咗啲線門之後咧，就係一個全白嘅走廊，同埋出翻去個客廳。咁今次呢條片其實我哋都唔會細講呢啲咁嘅櫃點樣用法㗎啦，
因為我發覺講呢啲冇乜人睇，我哋着重翻，即係可能而家鏡頭入邊影到嘅就係呢啲細節位啊，空間嘅規劃啊咁樣。實質呢個單位咧，如果以3個房嚟計咧，其實3個房嘅變動唔大嘅，間隔牆可能拆咗2幅牆，變咗開放式嘅啫。佢變動最大嘅咧就係頭先我入房之前講呢一幅牆嘅位置，我哋褪後咗，甚至乎入邊洗衣乾衣機嗰個牆身咧，特登偷咗個粒位出嚟，變翻企缸啊，擺洗衣乾衣啊咁。而家變咗洗衣房入邊咧，有窗口咧就可以用一部煤氣嘅乾衣機咁樣咯。咁另外就係啦，我哋出翻去出邊補充埋最後少少嘢。好啦，咁我嚟個簡單嘅總結啦。咁其實呢一間屋都唔係想表達啲入邊啲房間啊嘅變動，因為其實始終2個人住呢3個房一定好住嘅，一定有儲物嘅。咁但係我想同大家即係分享嘅就係有時傳統嘅擺位，好似而家我哋身後邊一個轉成型嘅廳啦。頭先我講，譬如我呢一度係擺一張 sofa。電視機就擺喺呢一邊咧，咁好多時如果你轉成型嘅廳都會係咁樣形式嘅。咁當一個客去物色一啲設計公司或者裝修公司去幫你去諗呢個擺位嘅時候咧，可以考慮一下一啲大膽啲、新穎啲嘅用法去擺一個轉成型嘅廳。甚至乎因為本身呢個廳咧，其實佢唔係轉成型咁簡單，佢呢一個廳呢個位置係轉成型咧。其實佢後邊呢啲位置咧都係斜牆嚟嘅，咁所以我哋個變動上先至會將個鞋櫃擺咗喺而家廳我身後邊呢一個圓柱嘅大櫃入邊啦，咁先至會做到而家呢個咁樣效果啦。咁同埋就大家可以諗一諗一樣嘢，就係有時譬如我哋而家坐緊呢啲餐台椅啦，好多時就好多人會忽略咗啊，裝修嗰陣時。咁啊，呢啲其實一早咧，去到裝修之前，可能已經要諗定呢啲嘅 size 啊，用啲咩餐椅啊、咩顏色啊，咁樣嗰個配搭先至會容易啲去控制到嘅。如果唔係咧，好似我舉個例啦，而家我哋身後邊呢張弧形嘅 sofa，其實我哋 day one 擺喺平面圖嗰陣時咧，甚至乎喺現場咧，其實我哋已經放過一條墨線出嚟，係將呢張 sofa 擺咗喺個廳度同個客對過一次，究竟電視牆去到 sofa 呢個位置有冇12尺、13尺可以聽到呢度用到呢對喇叭咧咁樣？咁呢啲其實一定係要前期去諗嘅，唔係一定話要去訂做，你去揀早啲預時間去買啱一套台凳，買啱一張 sofa 係好緊要，因為其實係一間屋嘅靈魂嚟嘅呢啲係。所以你會見到其實我哋而家見到呢個 area 其實冇乜訂做嘅櫃嘅，甚至乎去到最多都係得呢個鞋櫃。係一個全高嘅現場做嘅儲物櫃同埋鞋櫃，基本上係冇家私嘅，因為其實好多嘅儲物啦，佢係擺咗入去房間入邊啦。咁空間運用好緊要啦，個擺位可以大膽啲去嘗試一下。始終嗱，我都唔怕講嘅，公司嗰個量，即係工作量咧，其實私人樓係佔少數啲嘅，係啦，比較大量嘅 project 係喺啲居屋市場入邊啦，咁啊因為快來快去啦喺我角度係啦，咁私人樓嗰個重點，其實如果你話真係要做到好有效果咧，真係要靠啲擺設啊。頭先我重點講嗰啲，譬如你要揀張好靚嘅餐台、好靚嘅 sofa， 裏面呢啲花花草草啊，甚至乎原來套喇叭都可以襯到出嚟嘅，呢啲真係要去襯托出嚟。其實我哋好多時，我哋喺個報價入邊咧，好多客人可能會好過分咗諗多咗係嗰個好美滿嗰件事，但係其實佢哋前邊佢哋冇遇到自己根本要配啲咩家私。當然呢一 part 係要交俾一啲設計公司或者一啲 designer 去諗啦，但係其實好多時啲客都冇放手俾個客去，即係俾個公司去諗呢樣嘢。咁變咗咧，我哋就會講啦，個框框做到好靚，間屋個單位可能做到好靚，好多 detail， 但係觀音頭掃把腳，去買張可能唔知咩牌子嘅 sofa 翻嚟，買張唔知咩嘅餐椅翻嚟，咁襯到鬼五馬六嘅，係啦。咁呢啲意見其實應該要聽設計公司或者係 designer 或者係一啲軟裝嘅公司去幫你諗，去解決呢一啲嘢咧。
因為譬如以呢個單位為例，其實個客我哋趁完買，即係香港買嘅啫，呢啲裝飾品，基本上佢都要晒㗎啦，我都唔使收走啦。今日拍完都係啦，咁佢幫你襯好晒啲 cushion 仲好，唔使煩，好過我自己走去淘寶亂咁撳，用到5顏6色，啲貨又唔得咁樣嚟到，咁仲衰。咁呢樣嘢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另外就頭先我哋講咧就上晝，因為我哋拍完開電視，咁啊過多個時間可能再 update 大家啦。咁啊過多一段時間就會喺開電視個電視度咁樣播翻出嚟啦。咁喺度就擺個關子先啦。咁啊大致就係咯，今日就暫時係咁樣先啦。咁啊嚟緊其實可能我哋下一個單位咧，因為今年嘅單都比較密嘅，咁啊未夾到邊一個時間係會出啲咩類嘅單位，亦有私人樓，亦都有居屋、公屋嗰啲都好似有，係啦。咁要夾一夾時間，睇下到時邊個優先處理啊，睇下點樣啦，係嘛，就係咁樣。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拜拜。I'm begging you, please take me in your arms.